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大灣區夫婦 channel。咁我係Nicole。講起中山夜晚嘅好去處呢，大家聽得最多嘅就係美食啦、宵夜啦、唱 K 啦、清吧啦、揼骨洗腳啦。咁除此之外，仲有咩好玩嘅呢？今日就Nicole帶大家嚟一個中山寶藏地，咁就係我哋中山南朗嘅崖口村啊！你諗下，而家係夜晚10點鐘嘅呢個時間段啦嚇，一樣燈火通明啦，而且咧Nicole而家左手邊咧直接就係面朝大海嘅一個地方啊，同埋呢度最正係咩咧？可以玩通宵嘅，究竟有咩玩呢？跟住Nicole嘅鏡頭啦，一齊去片。咁可以睇到啦。呢度其實咧之前一直都開嘅，但係喺4月2號咧重新開通咗，最大嘅唔一樣係乜嘢咧？進行咗人車分流啊！咁我哋而家步行嘅咧就全部都唔會有車㗎啦，見到兩邊咧都擺咗一啲餐台爭凳，而且比較 romantic 㗎啦，係咪先？跟住咧車咧就全部泊晒喺落邊嗰個堤壩嘅一個地方，咁咧令我哋嘅喺呢度遊玩啦會更加舒適同埋安全嘅。咁我哋見到咁啊呢度會有咩咧？呢個胡辣湯、生蠔、燒雞翼、煎餅、嘢飲，咁咧呢邊佢咧呢度咧係你買咗嘢食或者嘢飲咧，呢度就可以隨便坐噶啦。咁我哋陣間咧都一路睇睇有啲咩啱嘅美食啦，包括咧我覺得咧飯後覺得行公園會覺得有啲 dry 嘅情況之下咧，嚟得到海邊，特別是而家呢個天氣啊，唔會太熱，跟住咧有少少海風吹下咧都幾正幾舒服噶。作為一個散步嚟講咧，亦都係一個好地方嚟㗎。咁我哋今日咧係由東區出發嘅，經呢個南外環全線開通嘅情況之下咧，嚟到呢度只需要22分鐘開車就可以嚟到㗎啦，非常之方便。同埋呢條堤壩咧係好長啊。跟住我哋一陣間行過少少啊，其實嗱，俾個鏡頭呢度咧，其實呢度離珠海嘅唐家灣係非常之近嘅啫。咁呢度咧亦都可以見到呢個港珠澳大橋。係咪好犀利、好神奇呢？夜晚嘅大海真係好安靜。OK， 咁我哋再嚟睇睇一路上有啲咩嘢食啊！跟住可以見到呢度咧，仲有臭豆腐啊、瓦罐烤奶、雞蛋仔都有。哇！跟住睇下呢邊，仲有小朋友喺度玩煙花啊，幾正啊！跟住咧，我係見到咧，其實我哋入嚟呢個崖口村呢個堤壩，即係沿海邊呢段路咧，前面嗰度咧係左埔村啊、稻田啊，都喺嗰度一帶過，同埋嗰個崖口煲仔飯啊，最出名㗎啦。咁啊，由嗰度一嚟咧。係好多飯店嘅，包括咧我哋經過見到個叫崖口人家，又好出名嘅，嗰條路勁長。見到途中咧都有一間係賣煙花，平時咧好似咁樣過時過節啊，可以買煙花喺呢度放㗎，係合法合規㗎，而且咧小朋友大人都好開心，係啊，又正，相對嚟講都係安全嘅，同埋呢度相對比較空曠嘛，跟住好正。如果你一個人嚟點算啊？有公仔陪，唔使驚，一個人嚟都會有呢一個人嚟嘅樂趣啊！好似一家人咁樣一圍台咬下瓜子，飲下檸檬茶，食個燒烤，打下啤仔，或者玩下嗰個桌台遊戲啊，都幾正幾寫意啊！同埋一路咁樣行落嚟咧，係真係好舒服嘅。佢如果你喺節假日或者係一啲 weekend 過嚟嘅情況之下咧，盡可能早啲嚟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個停車位相對係有限啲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一路上咧就要泊得好遠㗎啦。同埋佢呢邊係單行，唔可以再掉頭。咁同埋咧呢度距離呢個孫中山故居啦，同埋中山影視城咧，都係大概5分鐘嘅啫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嚟中山遊玩，由日頭到夜晚嘅 plan 嘅一個路線咧，其實可以集中喺南朗咁樣一條路線落嚟咧，都好啱嘅。OK， 咁我哋繼續。我覺得咧夜晚嚟呢度咧，真係別有一番風景嘅。點解咧？其實可以抬頭
就望到星星啦，跟住又望到月亮啦，跟住右手邊咧就係大海啦。呢種感覺咧，呢種自然環境咧係日常喺中山嘅市區完全唔一樣嘅感受，同埋咧佢又唔至於話太鄉下啊，係嘛？最起碼我哋整個道路上咧係舒服啦，同埋係非常之乾淨嘅。咁而家我哋其實係行到中段未啊？哇！我哋而家行到呢度嘅情況之下，再轉個鏡頭睇，其實我哋到而家都仲係未到尾嘅。我哋行咗將近應該有20分鐘嘅時間啦，先行到中段。當然我哋係慢慢行啦，因為我都係第一次嚟，所以就每間店咧我都睇下留意下。咁食嘅嘢咧，其實咧相對係重複性強一啲㗎啦。基本上就係咖啡啊、奶茶、檸檬茶啊為主，飲料為主，跟住搭配咧就係燒烤啦、雞蛋仔啦，同埋一啲小食為主嘅。咁亦都可以見。當然嘢飲咧就大家睇啦，自己中意啦。好似呢啲芒果檸檬茶啊、紅石榴檸檬茶啊。價錢就真係唔貴嘅，基本上嚟睇下呢間都係由15蚊起步蘇打水，有15蚊，又有炸薯條，有啲小食類嘅。有好多小食嘅。嗯。Hello， 老細你好，係炸串。炸串係鐵板豆腐都有。鐵板豆腐又有，咁嚟到幫襯下老細啊，老細幾熱情。跟住我哋最後選擇咗呢個渣女茶檔，睇下飲咩先？飲咩啊 ，Nana？ 你飲咩啊？我要利賓納檸檬茶。一杯利賓納檸檬茶，即係呢個咯，係嘛？阿媽你飲咩啊？阿媽飲咩啊？哇，苦瓜檸檬茶都有。冰鎮酸梅湯。我有烤奶。有烤奶嗎？烤奶，你飲得落嗎？烤奶好滯喎，跟住呢度仲有糖水啊，仲有糖水，跟住有搖雞，犀利。我都要西瓜汁啊！可以啊，西瓜汁。西瓜汁係鮮榨㗎嗎？鮮榨嘅。咁咪攞2杯西瓜汁咯。凍㗎嘛？可以凍，可以唔凍。西瓜汁唔凍點入啊？啲冰啊，好飲啲啦。哦。好咯，按好飲嘅標準做啊，做2杯西瓜汁咯。甜嗎？包甜。甜啊！你嫌佢唔夠甜，你咪自己加啲糖咯。我想識佢。OK。好多人中意原汁原味，乜都唔加嘅。哦，即係佢 OK 原汁原味。好。2杯西瓜汁。真係鮮榨嘅喎，睇下。應該唔西瓜汁應該就唔溝水啦嘛。加冰。佢話加冰先好飲啊！見到呢個係好懷舊嘅中山特色小食通米，唔知大家有冇試過？其實佢就係屬唔屬於炒米嘅其中一種啊？爆米啊，唔止炒咁簡單啊！咁啊幾得意嘅，係啊！咁啊，其實而家好少見到喺路邊會有得賣呢種小食㗎啦。以前會多啲，而家好少㗎。咁老闆娘話呢個15蚊一袋，唔好食可以退喎。166唔該。你幾杯啊？3杯、4杯、5杯。Nana 好唔好飲啊 ？Nana。8杯啊，加冰嘅喎，你嗰個。哇！真係鮮榨。真係鮮榨，鮮榨的味道，親眼見咗佢炸㗎。真係鮮榨的味道。OK，得。哦，咁啊呢個唔要啦。跟住我哋千挑萬選咧，都係揀咗呢一間。老細，你有冇店名啊？崖口喜領。崖口。喜領。啊，崖口喜領。係啦。咁我哋首先試下味道，已經覺得 OK 嘅，一定推薦俾大家嘅。咁我哋首先點雞翼啦，係嘛？雞翼你哋必點係咪啊？必點推薦。我攞2隻脆皮雞翼。跟住生蠔係點樣計㗎？生蠔半打40。攞半打咯。
攞半打生蠔添。跟住你有冇啲咩係特別推薦添㗎？到選品咧就都多嘅，又有魷魚啊、魷魚鬚啊、雞中翼啊，仲有羊肉串、牛肉串啊，呢啲都有嘅，茄瓜都有。要唔要茄瓜添啊？哦，Nana唔要茄瓜。跟住冬菇呢啲都有，冬菇咧，蔬菜類咧，冬菇 OK 係嘛？咁攞多串冬菇添啊？攞串冬菇。OK， 我哋就先點住先。好，飲嘅需要嘛？OK， 唔使啦，我哋啱啱買咗西瓜汁。OK。坐下先啦嚇。係蜜汁嗎？係蜜汁。正蜜汁。你哋講嘅係咩話？崖口話嗎？客家話。俾個鏡頭老細。我哋而家咧就終於啱啱點咗嘢啦，就坐低啦，就要補翻啱啱消耗咗嘅卡路里嚟食燒烤。跟住我而家係面朝大海㗎，所以轉個鏡頭睇呢邊係好正啊。跟住如果朋友過嚟咧，記得着多件外套，因為其實喺海邊咧還係有少少凍嘅吹風。咁同埋咧，其實我啱啱你都講過啦，其實佢一個左步村咧就喺前面嘅村口嗰個位置。只要你嚟呢度咧，喺入嚟咧，佢係必經嘅。咁佢個稻田係好靚嘅，但係咧，我哋啱啱經過嘅時候咧，特登去睇咗下，咁佢就啱啱插苗嘅啫。所以咧，距離真係稻田要做到好靚個效果咧，大家過多2個月咧就可以咁樣連住個線過嚟，係好正嘅。同埋呢度咧，仲有一個正嘅點咧，係好似係越夜越有機啊！咁啊，到咗夜晚呢個鐘點啦，其實已經係臨近10點半㗎啦，咁依然咧都係一直有人來來往往咁樣咯，就都熱鬧嘅。包括咧節假日咧，聽聞啊嚇，又係大塞車啦，又係人頭湧湧咁樣，非常之熱鬧。最正仲有一個點就係佢可以玩到通宵，包括咧亦都好多人呢度咧睇日落同埋睇日出嘅。咁如果係攝影愛好者啊，或者真係中意睇日出，但係我係好想睇嘅，但係每一次都冇認真咁樣起到身去睇過日出嘅。咁嚟呢邊咧都係好正啊！比較中山其實而家睇日出日落咧，主要推薦有2個點。第一個咧就係而家呢個嘅崖口村啦，仲有一個咧就係喺馬鞍島上面個情侶路，都係好多人睇日出嘅。但係呢邊咧，因為佢有飲有食啊，同埋有燈光啦，佢呢邊嘅氣氛係會好好多嘅。咁我哋就等嘢食啦。首先食個燒雞翼先，Nana 減肥嘅，我揀隻大隻嘅食啦。你睇下，睇唔睇得清啊？有冇巴掌咁大？大過隻巴掌啊！食下有冇食先？脆皮喎，你又點啊？至中意，你至中意啊！俾啖你食啊！燒雞翼要唔要？食要唔要？哇！可以可以。聽唔聽到啊？有少少脆脆地嘅個邊邊度，跟住啲蜜汁係夠啊，正。跟住咧，佢入邊仲係有汁水嗰隻㗎，唔會話太乾啊，正。哇！真係坐住慢慢嘆先。OK，掂啊。
呢個值得推薦。跟住呢，就試下呢個燒生蠔，老細話呢，每日都係現買，當日買新鮮買，跟住係現開嘅，肥嘟嘟。呢個葱仔有啲大嚿有啲生啊，我就唔食呢個葱啦。跟住睇下呢個燒生蠔，個 size OK 嘅。呢個蒜蓉，咁我哋係叫咗可以揀辣同唔辣嘅嚇，咁我哋叫咗個唔辣嘅。哇！熱辣辣，哇！吹住海風嘅情況之下咧，熱辣辣咧，好似好正咁喎。試下試下，喂，唔使吹啊，個海風會幫我吹凍佢嘅。睇下呢個，都係肥嘟嘟噶，而且冇渣。我最唔中意咧就係生蠔會有渣，佢呢個完全唔會有渣嘅。哇，正，OK， 哇！喺個海邊度食咧，好有海嘅味道啊，正，OK， 值得推薦啦。OK， 60。呢個燒嘢69蚊，大家覺得值唔值呢？性價比 OK 嘅，主要呢啲嘢係好食嘅，特別是個燒雞翼啊，不失所望，又夠大隻，又夠脆皮，跟住呢，就係我中意食嘅嗰隻蜜汁燒雞翼啊，係對蜜汁燒雞翼呢，始終都係情有獨鍾，所以呢嚟到食到都係好開心嘅。咁再嚟一個 ending 啦，咁我哋而家呢係夜晚11點半嘅時間啦，咁可以見到啦，沿路啦，零零散散啦，都仲有人喺度食宵夜啊，喺度坐下啊咁樣，咁的確呢，我覺得係夜晚除咗去一啲大眾嘅地方以外呢，呢個艾後村的確都係個唔錯嘅選擇啊！咁有時間有機會嘅朋友仔呢，都可以過嚟呢度遊玩一下嘅。好啦，今一集嘅節目分享呢，又到呢度啦。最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啦，關注大灣區夫婦 channel。咁下一集呢，有精彩嘅節目內容，你就一定唔會錯過啦。我哋係咁先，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